Hello，大家好，我係 James 啊，今日嚟到新都城一期，同大家咧睇個三房套房嘅單位喎。咁新都城一期咧就喺呢個寶林站嘅旁邊啦，樓下大型商場新都城啦。咁我哋而家睇呢個單位咯，我哋而家門口位置咁樣咧，業主咧好細心喎，喺廚房門口呢度咧做咗個鞋櫃喎，大家冇諗到咧係咪啊？做咗個鞋櫃。好啦，跟住咧呢個做一個趟門嘅設計啦，入到你個廚房。咁廚房嚟講咧，就已經有裝修好靚啦。大家睇下啲電器都好齊全噶。好啦，跟住轉翻出嚟咧，就係一個日字廳嘅設計啦。咁我哋先睇咗呢邊，呢邊咧就係飯廳啊。飯廳嚟講咧，會有個對流窗嘅。好啦，跟住我哋轉翻個方向啦。咁呢邊咧就係一個客廳嘅位置啦。客廳其實都好闊落嘅。而外邊嘅景觀會望到啲咩咧？外邊嘅景觀咧其實都好開揚嘅，望到啲綠化嘅景象嘅。而下邊咧，正正就係港鐵寶林站啦。好啦，跟住咧，我哋入到嚟呢一邊啦，我哋先睇咗客廁先。嗱，而家我哋入到嚟呢個咧，就係呢個客廁啦。咁客廁嚟講咧，就係一個有窗嘅一個企缸啦。咁其實都裝修咗好新淨嘅。然之後咧，我哋去睇第一間房啦。呢一間咧應該係小朋友房嚟嘅，下邊做咗衣櫃啦，上面咧會係一格床嚟嘅。好啦，跟住咧入到嚟另外一間房間啦，呢一間咧我估計都一樣係小朋友房啦，咁啊設計得幾靚嘅喎。好啦，咁跟住咧就去到主人套房啦，先望咗個洗手間先。洗手間嚟講咧都係有窗企缸嘅設計。好，然之後咧就嚟到呢個寢區啦。咁寢區嚟講咧，咁啊三邊落床嘅床咧都放得到噶啦。咁而最主要咧嚟講咧，呢一個嘅房間嘅採光度咧非常之好嘅喎。嗱，大家望一望景觀係咪好靚先？好啦，今日同大家睇晒呢一個單位啦。如果大家對呢個單位有興趣嘅話咧，揾翻我 James 啦，拜拜。